到底養寵物嘅人係咪都係善良？嗱，我覺得係善良嘅。我其實好認同一句說話嘅，咩叫做窮山惡水出刁民咧？即係話嗰個地方咧資源太過貧乏啊，競爭太過激烈，競爭關係一大咗嘅話，你就會不擇手段。做得不擇手段嘅事多嘅人咧，通常咧都唔係話咩善良嘅人啦。如果從呢個角度嚟講，養寵物嘅人本嚟就係屋企好有盈餘嘅，有盈餘咧就證明佢唔使不擇手段啦。嗱，我其實咧就唔係話外國人一定好，咁但係我從呢個角度考慮啊，佢哋相對嚟講嗰個生活節奏又慢啲啦，又唔使做咁多嘢，又多錢，咁佢使乜諗咁多污糟邋遢嘢啫？咁咪就係話，其實發達地區嘅人嗰個善心係會多啲嘅。咁你見廣東呢邊都係發達啦，即係成個中國嚟講，咁你覺得廣東人係咪相對嚟講善心多啲？仲有咧就係從時間嘅嗰個維度去睇啊，唔好話文明古國嘅1000年。每一個文明古國，包括中國，越遠古嘅時代都係越殘忍嘅，越殘暴嘅。商朝啊、周朝啊呢啲咁嘅奴隸制嘅時代咧，仲更加少嗰啲好心人嘅。咁反而而家就係個個都食得飽啦，咁個個都對自己有要求，所以個社會係喺度進步緊。最後總結啊，養寵物嘅人有愛心，呢個愛心唔係嚟自於嗰隻寵物，我覺得呢個愛心係嚟自於佢個氛圍、佢個環境。任何嘅寵物都係需要長期責任心，咁所以養寵物嘅人仲有一個特質啊，佢係可以長期照顧到寵物啦，就唔係話3分鐘熱度，即係譬如我自己養寵物就係3分鐘熱度啦。你都知嘅咩？淨係玩或者睇，就唔係清理嗰啲屎屎尿尿啊，即係譬如話，全部都係我搞。而家有啲後生仔女，你想睇下對方有冇責任心啊，你就問下佢有冇養寵物，同埋啲寵物係咪佢打你㗎？係啊，係咪佢照顧㗎咁都可以側面咁去睇佢呢個人有冇責任心咯。喂，可唔可以表達得到佢係咪一個專一嘅人咧？專一啊！即係佢屋企養幾多寵物？養一隻定係養幾隻啊？